好啦，練習8D 嘅第8題啦。咁首先呢，就係呢個 M 嗰點呢，就係 AB 嘅終點嚟嘅。咁呢，而家就要揾翻 B 嘅坐標。咁我哋已經知道呢 A 呢嘅坐標係0同埋2啦，M 呢嘅坐標呢就係4同6。咁所以呢，首先我哋呢就要設呢一個 B 嗰點嘅坐標呢，就係 X 同埋 Y。咁然之後呢，因為佢哋係 M 係佢 A 同 B 嘅終點啦，咁所以呢 M 嘅 X 坐標呢就係4，咁所以就係4呢就等於 A 嘅 X 坐標係0啦，再加埋 B 嘅 X 坐標即係 X 啦，除以2啦，因為中間點啊嘛，所以除以2啦。咁然之後呢，移項我哋得到 X 係8，咁而 B 嗰個坐標B 嗰點嘅 Y 坐標呢，就係等於呢個終點M 嘅坐標係6啦。跟住呢，就係將2加 Y 啦除以2，咁移項之後呢，我哋會知道 Y 呢就等於呢個10啦。咁所以最後呢 B 嘅坐標呢，就係呢個8同埋10啦。